咁我而家截單啊，咁係啦，咁我而家第一階段升級5送1嘅朋友就截啦，咁所以大家可以暫停唔使打啦，不過可以保持住公開分享。好，咁我公布翻俾大家，可以做翻個簡單截圖啊。好，我見後面有Channel Chan， 我睇下有冇漏先，如果冇漏呢，就俾大家 cap 圖啦。仲有 Chan Annie Fiona 唔得。咁今次呢一場好關鍵啊，對大家呢個含金量呢好高啊，因為好多都現貨同埋翻唔到貨呢。咁大家可以緊張啲、刺激啲呢。你買咗人哋冇啦，係咪？咁又可以快啲收到貨，即刻着啦。OK， 咁公佈一下啦。咁大家可以準備 cap 圖。咁以上嘅觀眾張單呢，自動係會升級到5送1噶啦，買5送1，各位。好，麻煩大家可以 cap 一 cap 圖啦。好，阿 Peony Yamin 嗰個 mark 咗你嘅，你見到自己名。係啊，我頭先讀咗你名。仲有有位叫 Yo Yip 啊，歡迎各位啊，歡迎各位。好，有觀眾講啦，風咩咩姐姐，我今日有諗起你啊。我要喺度即係公開多謝你先啊，因為咧你好好咧，生日嘅時間啦，你係十分好，你係去緊旅行，你都用電子形式嘅利是咧，就封咗2封大利是俾我。嗱，雖然我個樣今日咧就真係有啲致敬我偶像周星馳，大家有睇最近啲宣傳片噶啦，周星馳嘅 look 永遠都係戴住帽啊、戴眼鏡啊、戴埋口罩咁樣嘅，着一件白色 T 恤。咁係啊，好啲潮流指標嚟嘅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風妹妹姐姐你好，多謝你啊，我真係要多謝你。我因為成日完咗直播呢，我想發翻信息俾你多謝呢，自己都唔記得咗。咁我趁住你喺度呢，對住鏡頭多謝你好有心送上呢個祝福。你自己去緊旅行都記得去祝福我，所以好感激你，同埋多謝你丈夫。多謝你嘅隱世神醫丈夫，都唔隱世噶啦，都好揚噶你丈夫。多謝你，風妹妹姐姐 ，thank you，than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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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， 感激感恩，多謝你，風妹妹姐姐。好啊！我見有啲觀眾咧都後加翻5送1嘅，咁我幫大家 mark 翻啦。後加朋友再次多謝風妹妹姐姐，即係 Catherine 姐，多謝你。咁呢個時間呢，
呢個唔小心意噶啦，但即係我都好多謝微風，多謝你。咁啊，盡在不言中啊，因為姐姐你都俾咗好多教導我，咁我努力中嘅。咁但係都好感恩啦。頭先姐姐話想參加旅行團，咁其實第一階段呢，我哋都已經係收咗名單啦。咁仲有少少名額啦。我哋其實名額就無限嘅。我哋睇下一部車係即係照我啊嗱，我好中庸嘅啫。即係我講翻我身份先啦。我今日都係咧阿東成請翻嚟嘅幕後代唱助手嚟嘅啫。咁因為阿東成都係努力係補緊課啦，幫大家。咁以